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又係我奇虎啊！今日想同大家講嘅呢，就係一套電影，呢排都好 hit 噶啦，叫做《我們不是什麼》。其實呢，我都好中意睇戲，不過今次好失敗，我完全唔知有呢套戲，直至到呢上星期我有幾個 friend 約我去睇，我先知道，喂，原來有套咁特別嘅戲喎。嗱，我都首先呢學下呢套戲，用倒敘法嚟講，一開始就話你知。呢套戲係一場好戲，唔知點解我咁講呢？大家聽落去就知㗎啦。嗱，我個人最怕劇透嘅，係怕俾人劇透啫。但係劇透俾人呢，我係好願意嘅。咁咧，所以我睇呢套戲之前呢，就係完全唔知呢套戲講乜，淨係知呢，佢係based on武漢爆炸事件啦。咁我完全唔知入邊係講乜㗎。嗱，但係我跟住講嘅嘢呢，完全係要你知講乜嘅，劇透到爆。咁如果好怕劇透嘅人呢，咁冇辦法啦，唯有熄咗佢，睇完再返嚟聽啦。由於我唔知呢套戲講乜啦，一開始我連武漢爆炸事件都冇 check 過係乜嘢，因為我唔想知道任何有關嘅事，所以咧我完全唔知道呢套戲咧原來係有咁重嘅同性戀劇情。好彩咧，我絕對唔恐同嘅。睇完呢套戲之後咧，我更加覺得恐同嗰啲人咧好乞人憎啊！嗱，首先咧我唔講同性戀嗰一節先啦。我覺得睇完呢套戲最大嘅感覺咧，就係覺得呢套戲咧好有80、90年代戲嗰啲 feel，用一啲唔係最紅嘅藝人去做翻平時生活上面都好多嘅小人物，咁咧就非常之寫實啦感覺。我睇完之後咧係好耐都講唔出有啲乜嘢好特別嘅感覺，但係我心咧硬係覺得有啲同平日啲戲唔同啊。跟住我諗咗一陣先發覺係啦，就係嗰種80、90年代好多呢啲戲都係咁。因為咧，雖然我唔係超級老，但我都中年啊嘛。睇好多呢啲戲，或者我中學嘅時候睇翻我小學嗰啲戲咧，例如聽不到的說話啊，頭先講過啦，同埋咩靚妹仔啊嗰啲咧，真係覺得好寫實嘅感覺咯，好似真係一班我哋唔識嘅人，或者一班好普通嘅市民做出嚟咁樣，所以我覺得咧特別有氣味啊。講翻套戲先啦，佢一開始嗰陣時就影住部巴士喺度轉嚟轉去。其實因為我知道呢套戲呢，我僅至於知道呢，就係佢係講巴士爆炸嘅，我其他乜都唔知啦。所以我望到架巴士喺度諗，係咪爆呢？係咪會爆呢？咁我已經做好心理準備，但係到佢一爆嗰下呢，我都成個彈起咗。後邊仲有啲老人家喺度大大聲話嚇親，講咗好耐，我忍唔住豎咗佢哋兩下。跟住佢哋就收咗聲，因為可能佢以為好嘈啊個戲院，以為冇人聽到佢講嘢，但其實佢隔咗我4、5行咧，我都聽到佢大大聲話：哎，嚇死人咩？乜，哇！真係頂佢唔順，我第一次喺戲院咁大聲豎人咋。嗱，今日雖然我係會劇透，但係我唔會每一幕都講，所以大家放心。同埋我唔想呢條片太長啊。不過咧，可能我有幾段戲啦都會講啦，但係應該會有啲跳掣咁啊，即係我未必係由頭一路一路一段咁樣講，因為我自己都唔係太記得個順序。我諗我要二刷先記得晒。咁對於未睇嘅朋友就係好事啦，因為你唔會聽完之後咧好知道完整地套戲講乜。我諗呢套戲咧，每一段戲都有啲位令我好有感覺，但係當然我而家好難一一咁講晒俾大家聽啦。咁我抽可能6、7、8段咁樣俾同大家分享下啦。嗱，首先咧，我覺得 Anson Kong 即係 AK 啦，飾演嘅輝仔咧做得都好好。咁首先莫論佢即係唔好講佢發唔發揮到先啦，我講翻有邊幾幕令我真係覺得啊，真係好有感覺啦。咁第一幕就係我見到佢開頭未啱啱出現話佢係地盤佬啦，跟住就冇糧出。其實佢開頭咧都唔係最積極追糧嗰個嚟嘅喎，但係咧去到最後咧，佢係最堅持留低嗰個嚟㗎。不過咧之前啲工人就係因為怕俾人拉啦，所以就走翻轉頭。咁佢反而係留到最後，不過就已經冇人撐佢啦。咁佢就講咗一句好好嘅嘢，佢話：因為你哋放棄啊嘛，未搞到佢哋恰狗我咯，即係佢咁嘅意思啦。當然佢真係講粗口啦，但係呢度唔好講啦，因為我驚有細路仔會聽。我幻想有小朋友觀眾，我幻想自己好受歡迎，因為咁所以咧盡量唔好真係講粗口啦。咁我聽到佢講呢句嘢嘅時候咧，哇，叮一聲，即係自己聽完都有啲唔好意思啊。我諗起幾年前香港嘅情況，就係可能真係好多人放棄咗啦，所以好多香港人都俾某啲人恰咯。
咁好有香港 feel。嗱，呢度唔好講政治啦，明者明啦。總之就呢一幕我好有感覺，就因為呢個原因。咁另外全套戲我最大感覺嘅一場就係阿 Ann 身邊阿 Ike，佢向家人出櫃嘅時候呢，點知佢阿媽又喊啦，阿爸直情失控又打又鬧癲咗咁啦。最離譜就係叫佢死變態仔咯。咁得佢家姐呢，好理性咁繼續接受個細佬啦，同埋叫佢快啲走，驚佢俾老豆打咁樣。咁我覺得呢一度呢，就反映咗上一代嘅人同比較新一代嘅人去接納同性戀嘅唔同諗法。咁好多所謂上一代嘅人都好反感啦對同性戀，但係可能對而家呢一代啦，或者再新一代嘅人，又或者我自己呢一代都好啦，都會比較接受到啊。不過我都唔排除好多人以為接受到呢，其實都未必係㗎吓。就好似譚耀文後來同阿朱謙講嗰段對白咁啊，呢度唔講係咩啦。總之就話好多人都係偽善啦、假啦、虛偽啦，其實係咪真係接受到呢？未必咯。嗱，anyway 啦，我覺得佢老豆話自己個仔係變態仔呢，真係仲變態。因為如果你真係愛錫你個仔女嘅話，除非佢真係殺人放火啊、強姦老笠，做咗啲傷天害理嘅嘢啦。如果唔係，其實佢嘅取向，即係佢嘅性取向啦，係有自由選擇噶嘛。同埋我覺得同性戀係天生噶嘛。點解你會覺得啲仔女變態，而唔問下點解自己生到啲仔女係同性戀呢？即係如果你咁反感係嘛，咁你要怪嘅怪自己咯，你生出嚟噶嘛，啱唔啱先？不過講真，如果呢類人識得自我反省啊，就唔會鬧啲仔女變態啦。我睇呢幕嘅時候呢，啲眼淚真係好自然咁流咗落嚟，因為我都覺得好心痛，只係同性戀啫，又唔係做錯啲咩事，就俾個老豆當怪物咁睇，仲要打佢。所以後來葉 K 喊住話好心痛嘅時候呢，我真係覺得呢場戲好合理啊！如果你屋企都有下一代係同性戀，無論男抑或女，而你哋又好狠毒咁鬧過佢哋嘅話呢，嗱，希望你哋呢睇完呢套戲會自我反省一下，其實同性戀都係普通人嚟嘅咋，好多嘢呢都唔到佢哋揀。如果連屋企人都離棄佢哋嘅話，佢哋可以點樣呢？如果你愛你哋嘅下一代，盡量接受佢哋嘅唔同，只要唔係害到人呢，其實做上一代嘅又使乜咁嬲呢？係咪？嗱，如果你哋真係好反對同性戀，我覺得可以反思一下。跟住都幾有 feel 嘅一幕呢，就係李慧敏出場啦。咁見到佢嘅時候都好有驚喜啊！佢扮傻，但係都忍唔住話輝仔死咗啊，跟住喺度喊。即係我好感觸呢個可悲嘅人。個仔呢，俾老豆性侵，又唔敢離開個老公啦，唔敢自強帶走個仔，之後又成日俾老公打，後來搞到個仔殺咗老豆之後呢，死埋都唔知咩事喎。咁我呢度呢，其實喺個腦度一秒就彈咗出嚟噶啦。就當然我嗰一刻呢，唔係咁清晰咧，但我有一秒呢，就已經個腦呢，將頭先我講嘅嘢彈晒出嚟啦。我唔明白點解呢個年代都有人俾老公打唔走嘅呢？即係自己覺得自己咁冇用咩？係咪咁睇唔起自己呢？其實肯出去捱苦啊、洗廁所啊，都有人請啩。點解為咗少少錢俾人打都唔走啫？即係我諗唔到點解咯？除咗用呢個前世欠咗佢嚟解釋之外，我完全諗唔到啊！尤其是喺香港喎，點解有人俾人打，即係俾另一半打都唔走嘅？但係事實上真係好多呢啲個案啊，電視都睇到啦。所以呢一幕我即係覺得嗰啲咩可憐嘅人呢，就有可恨之處，就係咁解。所以呢，我覺得李慧敏演繹得好好，但係呢，亦都係好唔值得同情嘅一個角色。其實套戲呢，不斷有啲場景呢，係令到我哋知道阿輝仔啊同葉 K 點解咁唔開心啦，慢慢累積咗一個心理呢，係好嬲啊，好想自殺啊、殺人。咁其中一幕呢，就係輝仔做茶餐廳伙計嘅時候呢，就俾一啲客人呢話啲嘢咁耐都未嚟，就講咗口鬧佢啦。之後佢去追下廚房廚師嘅，就係又俾阿廚師笑佢喎。咁咧，其實我真實嘅情況都見過，而且係我親身去感受。咁當然我冇好似嗰個食客咁用粗口鬧人啦。咁我都好聲好氣問過阿姐，喂，我兜嘢好耐都未嚟喎，可唔可以幫我追下？阿姐咧亦都好聲好氣咧，咁咧同我講話，
我唔敢追啊，阿廚房師傅咧會鬧我㗎。嗱，我嗰刻唔知講咩好，嗰陣時我未睇呢套戲。咁當然我知道廚房佬都好燥嘅。咁其實基層嘅人真係存在好多問題。嗱，食客咁燥咧，講粗口鬧人，可能佢趕住返工啦。咁啊，廚房師傅咁嬲咧，又熱啦喺裏邊，二來就係哇，乜嘢都得佢一個人做喎，佢真係想殺人㗎大佬。咁啊，伙計仲慘，兩邊都唔係人，有時都會好嬲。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哋平日做人咧，真係要對大家善良一啲。可能個食客唔一開始爆粗鬧阿輝仔，咁阿輝仔都唔會咁嬲。咁就算俾師傅鬧，都唔會咁興。咁我諗，睇完呢幕都係真係盡量咧，幾嬲都好啦，唔好立亂鬧人，因為人人都有佢嘅難處，尤其是出去食嘢。我諗好多伙計都一定係基層嚟㗎啦，唔通有錢佬貪得意扮伙計咩？所以咧，奉勸大家食嘢嘅時候咧，就算遲嚟都唔好燥底爆人啊，好聲好氣得㗎啦。而家呢個香港仲要咁唔開心，大家都保持住比較好嘅脾氣啦，當幫人又幫自己咯。另外咧，我真係好想講下咧，阿輝仔殺老豆嗰幕咧，真係好優禮圖啊！嗰度真係超正，佢臨死嗰個對白，我而家唔講啦，即刻令我諗起睇緊伊波拉病毒嗰套戲，好鬼嗰啲溝片啊！我覺得未必人人感受到或者接受到，因為嗰句對白咧都好粗嘅，唔係粗咁簡單，有啲變態添啦。但係我覺得呢句咧冇多到，係一定要講出嚟，咁先至優禮圖電影。我聽到嗰度咧，直情有少少暗笑啦。雖然我覺得對白真係好變態，但係又真係好正，好啱 feel。咁如果你哋都睇開咩叉燒包啊、優禮圖以前啲舊戲咧，我諗你哋都明白我講乜嘢。估唔到嚟到今時今日咧，竟然都可以有呢類型嘅電影咯。我以為香港已經唔俾上，所以我睇嗰刻即係由頭到尾都係啦，都覺得咦，佢又有反映社會現實啦，哇又有啲變態嘅對白啦。原來而家呢一刻都仲上得，我都有啲安慰。嗱，呢套戲咧，其實真係有好多幕咧，都好值得講嘅，最衰冇時間講咁多。嗱，咁其中咧有啲好驚喜嘅嘢就係，原來咧即係入邊有個角色叫做 Angel 啦，咁都係同性戀者嚟嘅，而且係隻鵝。嗱，雞嘅大家都知啦，女性嘅妓女啦，鴨咧就係男性，只係招呼女人嘅叫做男妓啦。鵝咧原來係男招呼男嘅。咁咧佢裏邊有位叫 Angel 嘅人物咧，就係話以前有男朋友娶咗個女人，最後竟然原來嗰個男朋友係龍 Sir 喎，龍 Sir 即係阿譚耀文啊，真係好驚喜。我覺得我相信大部分人都估唔到導演會咁拍啦，所以好正啊！咁其實可能我哋身邊平日咧好多嘢都係我哋意想不到，人人背後咧都有個意想不到嘅故事。睇表面其實真係冇人諗到阿龍 Sir 曾經激到好似兩個主角咁，係同性戀啦，同埋真係嬲到想炸死人一鑊熟。所以我覺得呢度幾好睇嘅，大家睇嘅時候可以留意下。嗱，咁龍 Sir 呢一幕之後咧，即係講佢以前係同性戀之後咧，就引申到另一幕咧，就係講佢後來點解個老婆會原諒到佢啦。咁我見好多呢套戲嘅留言咧，都有人話冇可能接受到自己老公玩男人，但係我覺得咧有可能喎。嗱，我覺得自己接受老公玩男人容易過接受老公打我喎，老實。即係我覺得有時呢啲性取向嘅嘢或者佢嘅心靈嘅嘢係好難去明白噶嘛，但係打我唔得咯，係咪先？我覺得咁樣仲難接受喎。即係有啲女人咧，個老公周身債，翻嚟問老婆攞錢，都有人肯啦，係咪先？咁所以點解唔可以接受老公係泛性戀咧？嗱，係啊，泛性戀呢個字啊，我都想讚下套戲。其實佢入邊有啲字眼都幾好，我真係未聽過。可能我都係渣啦嚇，個人唔係咁博學多才啦。我真係未聽過泛性戀。原來泛性戀係解一個人唔係淨係講 bisexual 喎，即係佢係可能乜嘢都可以中意嘅。即係當然唔係中意件死物嗰啲啦，但係佢意思係無論男女或者佢嗰個男人係中意女人又好，中意男人都好，佢都可以中意佢。嗱，anyway 呢度我唔講咁多啦，講到一劈嘢咁，你哋可以上網查下乜嘢係泛性戀，係廣泛個泛。咁另外睇呢套戲咧，都學到另一啲字眼啦，例如咩擴大性自殺啊等等，都真係學到啲嘢。咁我睇嗰啲心理分析係啲
擴大性自殺係乜嚟嘅。不過喺呢度咧都冇咁多篇幅去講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其實我都好覺得要睇完呢套戲咧，我都好鼓勵大家咧上網查翻晒呢啲字眼，呢啲學名或者係去睇下，都幾有趣嘅。咁講多最後一幕啦，就係我有感覺嘅，就係當啲警察咧去個兩位主角嘅屋企揾證據嘅時候咧，掀開道門就見到有一句嘢係話咧，雪崩嗰時啊，冇一塊雪花咧係無辜嘅。咁當然好似原文唔係咁講嘅，呢句嘢係根據外國某一個學者嘅詩句去翻譯嘅。咁我覺得呢句子都好香港情況，就係香港而家搞成咁嘅樣咧，同以前咁唔同啦。我諗大家都 feel 到各方面都好唔同啦。經濟又好，政治又好，乜都好啦。我覺得呢句嘢真係好啱形容我哋啊！真係我哋而家出事咧，就冇一個係蘑菇啊！唉，唔識講啊，灰啦。好啦，我都唔講咁長啦。有邊幾幕令我有 feel？其實仲有，不過就唔想真係劇透到咁爆啦。咁其實我想講啦，套戲咧真係幾正，我中意咯。即係可能你覺得係咪好變態？我中意邱禮濤，唔係啊。其實我覺得佢啲戲唔係淨係變態噶，好似人肉叉燒包啊、伊波拉病毒嗰啲，雖然啲對白好粗口、好變態，但我覺得真實係有好多呢啲人噶。咁咧，我頭先咪講咧，阿輝仔殺佢老豆袁富華最後嗰一幕啦嘅對白變態就好邱禮濤啦。其實另外咧有一幕咧係阿 E.K 跳樓啊，想都好邱禮濤啊。點解咧？就係個念頭真係我覺得有啲激啊，就係佢想跳樓嘅時候猶豫不決咧，因為好驚啊嘛。點知樓上有條友仲跳得快過佢。不過其實嗰度咧個情景真係好癲咯。如果真實喺嗰度應該嚇到爆啊。因為嗱，你諗下邊有戲會咁噶？明明嗰個人想跳，竟然上邊有個人跳先，係咪好癲啊？呢個念頭，所以我覺得呢一幕都好邱禮濤電影啊，真係嚇鬼死啊！嗱，咁最後咧就少不免要講下啲演員嘅表現嘅。嗱，老實講啊，我睇呢套戲之前咧，真係唔知邊個係 Anson Bean，唔係，我知邊個係，我知有呢個人，我認得佢個樣嘅，但係我唔知佢係點嘅，因為我真係冇睇造星嗰啲啦，唔知道佢裏邊係咁紅啦。咁我覺得佢做得好好喎，我覺得佢演繹同性戀咧好似啊，即係連個嘴唇都有戲，好細微。我唔知係個導演引領得好定點啦。不過 anyway 導演引領得好都要你做到㗎，係咪先？你引領我做唔到㗎喎，老實。咁我直情問我啲 friend 啊，我睇完呢套戲，我話 Anson Bean 本身係咪同性戀咧？佢哋話唔係㗎，好 man 㗎，平日又好大隻㗎。我哇，咁佢真係好勁喎！聽聞佢為咗呢套戲咧縮咗啲磅啊，即係可能減磅，淨唔知點樣冇練到咁大隻啦。咁但係都唔錯嘅個身形，因為佢有剝衫㗎嘛。咁我覺得哇，佢做得好好，因為我相信就算佢全民造星又好，點樣進化都好，都係一個新演員㗎嘛。我簡直覺得要頒個最佳演員獎俾佢咯。大家真係可以留意一下。我睇完呢套戲咧，專登上網睇佢哋啲訪問啦。我睇兩個主角嘅訪問，哇！見到 Anson Bean 平日講嘢咧，原來都好粗獷嘅，即係完全好似變咗另一個人咁啊！所以我覺得佢做呢套戲真係做得好好。咁另外一個主角就 AK 啦，我覺得佢都好放，簡直由偶像派變實力派。我睇佢劇照咧，其實認唔到係佢嚟啊！聽完佢訪問先知，佢唔單止冇化妝啦，佢直情係要彈啲雀斑上面化得佢比較勞工階層一啲。咁我覺得佢心理質素亦都好高，即係話晒佢都係 Mirror 副隊長啊，平日好有型咁噶嘛，好似咁有好多 fans 喎。咁即係就算佢個內心係幾有趣、幾風趣、幾冇所謂嘅人，但係表面嘅形象都係好有型噶嘛，係咪先？咁佢套戲外表唔靚都算啦，最勁係佢啲對白，同埋着住條底褲。俾人摸重要部位，佢都做得好自然，我真係要俾10個 like 佢喺呢度，因為真係唔係人人放得低。莫講話佢平日好似偶像派咁啦，有啲實力派都未必咁拍，講真。咁仲有啦，譚耀文，我覺得真係做得好好，好自然，一流啊，簡直完全覺得呢個係好似係佢本人咁。當然我唔知佢平日個人係點啦，可能都係差唔多 feel 啦，但係同佢以前拍戲啲感覺好唔同。咁佢有時都好串噶嘛，拍戲好惡咁樣噶嘛。但係呢套戲佢就表現到一少少溫柔得嚟，又好 man，
咁後來可能點解佢會有啲溫柔咧？就係原來套戲講佢係都同性戀噶嘛，即係當然啦，佢唔係同性戀啦，佢係泛性戀添啦。咁所以佢啲感覺就開頭有啲啲奇怪得嚟，又好似有啲不羈咁樣咧。都知道有啲嘢係擺後邊會講嘅，但係原來係咁獨特嘅嘢啦，完全估唔到啦。咁我又唔識形容佢嘅演繹啊，因為我都唔係一個好叻、好資深嘅影評人啦，只係一個普通嘅 layman 啦。總之我覺得佢演每一幕咧都好有說服力，真嘅一樣。咁另外梗係仲有李慧敏啦，唔使講啊，夠晒放。頭先都講過佢嗰一幕，因為佢出場嗰幾幕好少嘅啫，即係佢演到清醒同傻之間嘅感覺，即係佢好似出兩三幕嘅啫。佢真係演到嗰種好傻啊，但係又其實好清醒、好頹啊、好灰嘅感覺。咁佢個角色真係好可憐。咁我頭先講過啦，可憐嘅人呢就有可恨之處嘅。其實成套戲嚟講，我覺得佢真係間接害死咗佢個仔。咁大家可以睇下點解。咁以上就係我對成套戲嘅觀後感啦。我都大力推薦大家去戲院支持㗎，真係好嘢嚟嘅。仲要導演自己出錢拍咁有誠意喎，真係一部好好嘅港產片。你哋唔係唔睇啊？話一定要睇，我都諗住二刷添啊。其實我拍呢套片嘅時候呢，我拍咗一半呢就飛咗去福岡，所以我係翻嚟再拍。我開頭以為自己喺酒店可以做埋另一半，但係原來真係唔得，好忙好冇時間。咁所以呢，我有啲滯後㗎呢段片，所以希望大家呢仲趕得住去戲院呢追翻嚟睇㗎，真係正嘢嚟㗎。嗱，最後啦，題外話，嗱，我睇嗰日咧係星期一嚟嘅，只需咧40蚊嘅啫。咁我都覺得奇啦，點解咁平咧？後來入場先聽到有位阿先生講，原來今日係特價場，唔怪得5點咁多人睇啦，即係嗰刻5點嚟噶嘛，哇，全場爆咗，起碼2/3啊！咁我一知道特價場，我心諗弊家伙啦，出事，因為咧一定有啲人咧見平平地啊去湊下熱鬧咁噶。嗱，點知真係啦！嗱，開頭我頭先講過，有個女人大大聲又話嚇親，又話成咁啦。咁後來有一幕咧，阿 Ann 身邊係咁攞阿 AK 啲匙羹啊叉啊喺度交換嘅時候咧，後邊有個女人好大聲喺度話黐線喎。即係我好想問你識唔識睇戲㗎？知唔知人哋想表達啲乜嘢啊？就算你真係覺得黐線啊，都唔好講啊！你估喺屋企睇緊 Netflix 咩，大佬啊？即係其實特價場咧。梗係正啦，咁平係咪先？但係個場真係會有好多九唔搭八嘅人㗎。嗱，有人唔識電話啦，我嗰日見證到啦，響2次添啊，仲要首歌好長㗎，佢仲要咧響咗好耐都唔熄咗佢喎。咁最終真係有人開聲叫佢熄機啦。咁我見到嗰個係一個伯伯嚟嘅，係可能佢自己都撞聾聽唔到。咁另外咧，有人見到李慧敏出場咧，就喺度笑喎。喂，大佬，可唔可以投入啲嘢睇戲？有冇好笑啊？人哋慘嘢嚟嘅喎。即係谷鬼氣，所以咧特價場除咗平之外咧，真係自己執生，有心理準備，可免則免。真係想好好地睇戲嘅人咧，千祈唔好去特價場。咁啊，不過學黎明話齋吓，熱狗好難食，唉，但係免費就算啦。咁咧雖然我唔中意特價啫，但係我確實係用咗40蚊咧就睇到場好戲嘅，都唔好咁多怨言啊。即係我想提下大家，如果真係想認真睇呢套戲咧，就真係唔好揀特價場。好大鑊啊！好啦，條片就去到呢度，希望大家都中意啦。咁其實我每條片咧都好俾心機去做噶，尤其是呢條啦，我寫稿真係寫到好長，我好少咁認真寫稿去拍片，但係因為呢一場戲睇完真係覺得好正，好想推介俾大家，唔想遺留任何嘅一個 point 啊，所以我就寫低啦。咁希望大家都 like 啦、留言啦同埋 follow 我啊，你哋嘅支持就係我拍片最大嘅動力。我真係好想做好呢個 channel 㗎，多謝晒大家，下次見，拜拜。